呢個咩嚟㗎泰式豬扒， ？OK，俾你啊！兩餸飯咪拎走啊？喺度食，喺度食。同埋落豆角啊。泰式豬扒要等一等喎，出嚟揸。喂，係咪飯嚟㗎？唔係我整餸嘅啫。西蘭花蝦同埋蜆。炒蜆同西蘭花，拎走啊！泰式豬扒，跟住就仲有個你嘅咩話先啊？我俾咗單佢啦。佢啊係嘛？佢俾咗啦係嘛？俾咗單你啦，我兩盒定餸啊嘛。哦，咁個龍躉球咧？龍躉球邊個？我都唔係龍躉球啦。我有一個係咪仲有一個先啊？頭先有一個龍躉球啦。龍躉球呢度，龍躉球呢度。一回事，我仲呢個係轉數啊，轉數走啦。咁啊，兩盒正宗係咪？係。兩盒正宗嗰啲。要呢個同埋嗰個蝦仁炒西蘭花。仲有一盒咧？跟住嗰個炒蜆同埋嗰個炒蜆同埋嗰個蛋係嘛？蝦仁炒蛋。蝦仁炒。仲有一個通菜。炒蜆同價。兩個餐具。加唔加？有味酥啊？好，一盒又係啦，仲有一盒咧？飯啊！你等一陣啊！等一陣啊，飯未到啊！喺嗰度到咗啦，嗰度有啦。佢攞出嚟啦嘛！打飯。等一陣咧，炒緊啊，靚女，一份都嚟炒噶嘛。要唔要爭個？你係咪攞走嘅？唔要3個呀啫。泰式豬扒同埋豆角。多謝你。點要？泰式豬扒同埋蝦仁炒蛋，唔該，阿姐唔要3個呀？好。好緊攞啲正宗點要？你等龍頭出嚟先啦。你要啦，出緊啦，捧出嚟啦，靚女。我要一個牛仔骨。咁急。嚟龍躉球，快嚟快嚟靚女。呢個係我龍躉球啦。要唔要牛仔骨仲啊？半箱啊？我自己㗎嘛。
湯同埋嗰個豆角都幾好味喎，因為啲豆角咧加啲藥碎咧又有夠味咧，咁啲豆角又冇煮到好腍，所以幾好味呢個。呢個泰式豬扒咧就係頭先啱啱拎出嚟嘅，做得好好味啊！佢咧就外皮有啲脆啦，咁啲豬扒咧又唔係用咗鬆肉粉嗰種嘅質感咯，味道咧就酸酸甜甜。其實本來咧就係諗住要個黑醋骨嘅，後尾見到佢啱啱拎出嚟，咁啲人問佢咧係乜嘢，原來就係泰式豬扒。咁即刻轉態，咁其實冇錯嘅。今次咧呢個咧就係40蚊個飯加6蚊個湯，哇好正喎！係咁多次嚟咧，覺得今次最好味喎，真係好難得。個豬扒咧又唔係淨係得個瘦肉咯，有啲肥肥地，所以咧非常之惹味。我諗啊，即係學酒樓都可能都未必做得咁好味。點解油麻地呢間團飯咁好味咧？因為咧老闆咧就喺度啊嘛，坐陣啊嘛，所以咧啲質量咧就可以保持到咯。